食完飯，你仲攞啲咁肥膩嘅嘢俾我嘅？唔肥膩㗎，呢個咧就係黑豚肉蘆筍卷。嗱，攢啲檸檬汁落去先。你試一下先啦，佢面頭啲黑豚肉已經燒嘅方式燒走嗰啲油份㗎啦，佢係會好香，加埋啲蘆筍嘅清新，冇得彈啊！好，等我試一下你係咪真嘅先。我唔客氣啦，爽香，仲有檸檬嗰只鮮嘅味。哇！啲蘆筍喺我嘅口度徘徊緊，加埋啲好香嘅豚肉。完全食唔出佢有肥膩嘅感覺，係冇介紹錯喎。點啊？好食。